很好，為何相隔得出了禍？如你是你，我亦都只愛我，終究難逃那致命問題，誰來遷就我？假若努力過，誰都不是蟲。做到亦要說幾句細節，代表真試過。他日再遇見你，攜各自背後，其實有點傻。和你那晚上似過去，原來是這樣，祝生活更愉快，讓我和情歌變惆悵，來一點安慰讓我呢一隻歌呢，我諗都可以算係我今年寫嘅歌，我自己最喜歡嘅一隻。咁啊，但係就唔知真係8月23出嘅時候，你哋仲聽唔聽啦？可能因為今日已經聽，跟住上網睇晒啲片，然之後呢，就已經我呢一個月就聽爆咗啦咁樣。咁但係都唔緊要啦，之後嘅嘢我哋之後先算。我今日都照唱俾你哋聽。呢一隻歌係講一種日思夜想但係得不到嘅痛，歌名叫 Is You。被我夢心沒偶爾掛念我，自我亦厭惡，被脆弱約沒放棄苦救，靠眼淚接伴，誰承諾